如果你屋企用新中式裝修，點樣設計先至會有高級感呢？呢度呢，就係你190平方嘅新中式大平層啦，入嚟睇下。開門見山，唔係開門見玄關先至啱。整體嘅風格呢，就用咗呢種淺色嘅櫻木作為一個主材料啦，成個氣氛係比較溫馨舒適嘅。再過嚟望下你嘅儲物間啦，喺個牆角位呢，係用咗啲圓弧嘅設計，係有幾分嘅中式嘅味道嘅。呢個儲物間，你所有個靚鞋咧都可以擺晒入去啦，仲有你爸爸嗰啲釣魚竿，你啱攞翻嚟嘅快遞，全部咧都係可以收納喺呢個空間裏邊。冇睇少呢幾個平方啊，係保持你家居環境整潔嘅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㗎。跟住咧，呢度就係一個長輩嘅套房啦。呢個套廁佢係用咗呢種白色嘅天然石材作為一個主色調啦，整體個感覺咧係比較明亮同埋舒適嘅。寢區嗰度咧就係用咗呢種比較素雅溫馨嘅感覺。咁光猛舒適嘅環境，相信你爸爸媽媽住喺呢個位置咧，係唔會投訴你嘅。再過嚟睇下你個大客廳啊！嗱，整體嘅設計風格咧就以白色作為主色調，中間咧就擺咗呢一套以棉麻質作為物料嘅梳化，係比較柔軟舒適嘅。仲有你望下兩邊嘅扶手，中間嘅線條咧係順住兩邊咁樣斜落嚟嘅，係咪好似太師椅咧？內斂得嚟又不失優雅。仲有呢個貴妃座椅。你可以坐低感受一下嘅，呢個角度係咪好舒服啊？講你聽，係專自腰間盤突出嘅。仲有你望下上面嘅天花，佢係採用咗啲無主燈嘅設計，係見光不見燈嘅。局部嘅藝術品咧，用射燈去做咗一個照明，而兩邊嘅背景牆咧就用咗啲中低位嘅壁燈咧，去營造呢種氛圍感，係非常之有層次嘅。喂，冇錯啦，出嚟睇下你屋企嘅露台啊！哇，你屋企嘅露台嘅景咧〜真係太正啦！無敵開揚嘅河景，遠處仲可以望到琴澳兩地嘅景色。仲有啊，呢個位置，澳門嘅煙花比賽咧，就喺你屋企嘅露台上面咧去上映嘅。喂，下次放煙花，我自己帶埋啤酒上嚟得唔得啊？你留意下你屋企呢個餐廳嘅地磚，佢用咗另一種唔同嘅花款同埋顏色嘅地磚咧，將餐廳咧同埋客廳係分隔出嚟嘅。餐廳個餐台部分咧就比較簡潔少少啦，反而同隔離呢個中島台嘅設計咧係形成一個比較鮮明嘅對比嘅。你睇睇呢個台面，佢上邊呢種自然嘅花紋會順住個側邊咧一路延伸落去地面嘅，成個感覺咧個設計感係非常之強嘅。最吸引我嘅咧，反而係正面呢一塊帶紫色花紋嘅天然石材。加埋呢一個內嵌燈光嘅映照之下咧，佢成個花紋圖案咧係充滿張力，係非常之有質感嘅。你間書房就喺客廳嘅隔離啦，設計咗有2條動線可以進出呢個地方嘅，咁變咗咧佢可以成為客廳同埋你個睡房之間嘅一個過渡嘅區域。同埋咧，佢左邊就設計咗呢個玻璃趟門啦。右邊就係呢一塊有中式圖案嘅磨砂玻璃，咁令到成個空間咧，佢個視覺咧或者係嗰個採光效果咧係非常之出色嘅。我哋再入去睇埋你嘅睡房啊！嗱，你間睡房咧個床頭個擺位咧就有啲唔同，佢比較靠近門口個位置嘅，所以咧就喺呢個位置就做咗個活動式嘅趟門咧嚟去增加翻成個睡眠區嘅私隱度嘅。睇嚟設計師真係比較貼心㗎嚇。再過嚟睇下你嘅套廁啦。大部分嘅地方咧都係用咗呢種白色玉石 feel 嘅石材啦，作為一個主色調。局部咧又用咗呢種帶花紋嘅紫色岩板咧，作為一個點綴，咁令到呢個空間咧係內斂低調得嚟咧，又有奢華嘅感覺嘅。咁我最中意都係呢一個270度嘅採光窗啦。喺呢一個自然光比較充沛嘅空間裏邊啦，男士去廁所就比較有 feel 啲，女士朝頭早化妝咧亦都特別自然啲嘅喎。一個好嘅新中式設計，係老人家唔會覺得陌生，而小朋友又不知陳舊。而我哋真正嘅文化自信，係當你攤喺梳化度捽緊腳趾，人哋都係覺得你擺緊 pose。而咁樣嘅新中式設計嘅大平層，你又中唔中意呢？